志文，你覺唔覺得你近排凍咗好多啊？係啊，一早一晚咧，即係要着件褸㗎。係啊，咁係時候差唔多要進補咧，係咪咧？喂，你唔好人補你就補啊，唔係個個都啱補㗎嘛。我今日揾到陳翠萍中醫師上嚟同大家講下嘅。喂，好喎，誒，李醫師你好，請坐，請坐。醫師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我聽人講過咩立冬補冬啊，究竟係咩嚟㗎？嗱，其實咧立冬咧就係24節氣裏面咧冬天嘅一個開始嚟嘅。咁通常咧因為立咗冬啦，咁你天氣會逐漸寒冷啦。係。咁好多時咧我哋就話啦，開始呢個寒冷嘅冬天咧，就去幫自己進補一下咧就好好啦。所以我哋有一個立冬進補嘅習慣啦。咁其實咧，當你進補咗，你個身體就足夠抵禦冬天嘅寒冷啦。其實呢個習慣咧喺古代咧就特別重要嘅，因為古代嘅時候好多時啲人都可能營養又唔足夠啦，平時都未必食得飽啦，咁所以佢哋好注重咧喺立冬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哋就要補下身啦。咁咧因為咧提升身體個熱量咧嚟到抵禦嚟緊個冬天咯。咁其實我哋俗語都有句説話咧，就話立冬補冬補嘴空。個意思就係咧，立冬進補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提升身體個體質嚟到抵禦冬天嘅寒冷啦。佢唔係淨係嗰一日㗎嘛，即係嗰個立冬嗰時間段立冬開始，冇錯啦。咁而家真係都係叫做初冬啫，咁應該點樣補法咧？咁其實咧，初冬嘅時候咧，我哋因為其實相信咧，人體我哋五臟咧，同冬季咧，同四季係有相對應嘅喎。咁其實冬季對應咧，就其實係腎臟嘅。咁我哋有所謂啦，黑色入腎啦。咁其實我都建議咧，初冬嘅時候咧，可以食多啲黑色嘅嘢，補下腎、補下冬嘅。譬如可能係黑糯米啦。黑木耳啦、黑棗啦，同埋其他黑色嘅食物咧，其實我都相信咧可以黑色入腎，咁啊補到腎嘅。亦都可以食多啲咧，譬如蔬菜啦，或者我哋都可以話食酌量食多少少一啲我哋叫動物嘅內臟啦，一啲瘦肉啦、魚類啦或者蛋類嘅。其實點解咧？因為啲食物咧全部有豐富嘅蛋白質啦、碳水化合物啦、脂肪等等嘅營養成分嘅。咁其實都可以提升身體個機能啦。其實喺中醫嚟講咧，都係我哋可以益氣、養生、補虛嘅。咁所以食多呢啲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喎。亦都可以咧食多一啲我哋叫溫補嘅食材啦，譬如一啲當歸啦、栗子啦、杞子啦、龍眼肉啦等等啦，咁可以適量咁樣進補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係嗰句啦，就食之前或者進補之前都最好諮詢一下中醫師咯。咁頭先志文講咧就話咧，唔係個個都啱進補嘅喎。咁其實係咪咧？係嘅，其實咧就有啲盡量我哋都話一啲比較身體比較虛弱嘅人啦，或者中老年嗰啲咧，佢就比較適合進補，或者我哋一啲話亞健康，或者手術後啦，或者大病初愈嗰啲比較適合啲嘅。但係譬如佢有一啲中風啦，或者肝腎功能比較唔好，或者三高嘅人士咧，就要適量進補，就唔可以過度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就話其實咧進補咧係個份量就係關鍵啦。咁譬如當你進補嘅時候，最好我哋就係適量加啲良性嘅食材啦，譬如可能白菜啦、白蘿蔔啦等等，或者梨啦，其實加啲良性嘅食材咧，都可以平衡翻嗰個溫補嗰個份量嘅。咁另外一樣咧，其實我哋就話啦，因為通常即係補益嘅食材咧，其實比較滋膩嘅，尤其是一啲補血嘅嘢啦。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就話，如果脾胃本身麻麻地嗰啲人士咧，我哋就建議佢啦，最好就調整下脾胃先，即係增進咗個脾胃功能啦。你得脾胃功能好咧，你吸收個營養就更加好啦。同埋咧，好多時就話，啲人飲完補湯，喂，我出瘡喎，我又好似有啲嘴損咗喎，咁啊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其實代表個身體已經過度燥熱咧，我哋就唔建議佢繼續進補啦。陳醫師頭先你提過咧，就係即係以前啲人就話因為食唔飽，所以就要即係補下啫，但係而家好足夠營養添啊！後生仔呢啲啊，根本係咪唔需要補嘅？嗱，其實都可以嘅，不過我哋都係嗰句，唔好盲目進補，係啦。咁我哋譬如後生仔，或者譬如佢係對寒冷反應比較好嗰啲人咧，其實我哋都覺得佢可以唔使補，或者少補。我哋其實有一句説話咧，就係叫做少年重養，中年重調，老年就重補。
咁其實因為咧少年其實佢係陽少氣盛啊，咁佢其實陽氣好充足嘅，就要營養啦。係啦，咁其實俾啲我哋適當嘅營養已經好足夠，唔需要刻意補。而中年嘅人咧，因為佢可能有時要睇下佢身體狀況啦，譬如可能佢嗰段時間比較過度勞累啦，或者成日要捱夜啦，咁呢啲咧佢就可以根據佢個體質咧去適量進補。至於老年人咧，其實因為佢個身體都有一個退化現象啦，或者有種種嘅慢性疾病啦，咁我哋都適宜進補嘅，可以適當咁樣保護一下。明白。但係我又聽啲老人家講咧，又話如果你係傷風感冒啊，或者病啊發燒嗰陣時咧，就唔好進補喎，又係咪真嘅咧？係㗎，因為咧，譬如感冒啊、發燒嗰啲咧，如果佢再進補咧，其實會加重咗個病情嘅。其實除咗呢類人士之外咧，譬如一啲懷孕啦、月經期間嗰啲咧，我哋都唔建議去進補，因為你可能活血啊，令到你自己個身體都唔係好啱啦。同埋譬如佢本身有譬如嗰個肝腎功能唔好嗰啲人士啦，佢哋都要留意啦。其實最重要咧，通常我提啲病人就話，若果佢食緊薄血藥，譬如我哋叫抗凝血藥嗰啲咧，我哋都唔係好建議佢進補，或者佢最好先諮詢下中醫師咯。同埋仲有一類人士就係佢本身平時都燥熱慣嘅，平時都好易掹疹，又便秘，又可能成日都容易嘴爛啊嗰啲咧，佢哋進補嘅時候就要留意下啦，以免就過度燥熱咯。咁啊，當我哋都啱補啦嚇，咁啊應該點樣補法咧？其實咧就根據唔同嘅體質啦，咁啊唔同體質就不同咁進補啦。譬如一啲偏寒嘅體質，咩叫偏寒體質咧？譬如平時佢個精神比較容易攰啦，手腳冰冷啦，好中意飲暖飲熱飲嗰啲咧，其實我哋都知道佢係屬於偏寒嘅體質嘅。咁呢類人士咧，其實喺立冬啊呢啲或者冬天嘅季節咧，可以用多啲韭菜，食多啲韭菜喺佢個餸菜裡面啦。因為其實我哋相信韭菜咧，佢係偏溫性啊，咁所以咧佢可以增加個體質咧嚟去抵抗冬天嘅寒冷咯。但係唔係個個都中意韭菜陣味㗎？係嘅。可以食啲咩代替咧？因為嗱，韭菜個味啊真係大啲，亦都唔係個個啱嘅。咁你話我真係食唔到韭菜喎，你可以喺呢個餸菜裡面或者揀啲餸菜咧入邊多啲葱啊、薑啊、大蒜啊、辣椒啊、胡椒嗰啲，咁令到增加咗個溫性咧，其實都有幫助嘅。咁譬如熱體質嗰啲咧？係啦，嗱偏熱體質咧，譬如平時佢已經都係比較容易便秘啦，或者唇乾舌燥嗰啲咧，咁其實我哋就唔建議佢太溫補啦。最好咧食嘢都係清淡少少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話，咁我都想補少少喎，咁其實仲可以食一樣嘢嘅就係黑芝麻粥。係啦，因為黑芝麻粥頭先都講咗啦，黑色就入腎啊嘛，咁同埋黑芝麻粥咧可以幫助佢哋去排便同埋排毒，咁保持住一個比較平衡嘅身體咯。咁而家就係踏入冬天啊咁樣咧，咁其實我哋喺飲食方面有啲咩注意咧，或者喺生活上邊咧有啲咩我哋唔應該做咧？冬季就正式來臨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話有本古籍就話啦，冬中也。即係冬天咧就正式來臨啦。咁其實喺冬天裏面咧，你大家都知啦，喂萬物凋零啦。咁我哋其實動物都會去冬眠啦。咁其實人體都係一樣嘅，我哋要養生咧，我哋種在個床。因為咧我哋就話因為陽氣慢慢收啦，其實我哋就話陰氣極盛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冬季就要床，每樣嘢都係匿埋，盡量咧收藏就比較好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話其實咧，尤其是冬季你知啦捱夜，夏天有啲人都會捱夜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若果冬天捱夜咧，其實比夏天捱夜咧係更加傷身嘅，係啦，係啊，因為咧，譬如夏天啦，因為你日頭比較長啦，即係夜晚就短啲啦。咁好多時啲人就習慣食宵夜，然之後可能就夜啲先瞓嘅。咁但係到冬天你都咁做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頭先都講床啊嘛。咁其實冬天咧最好就早少少休息嘅。若果你夜晚仲捱住嘢嘅話咧，我哋就話啦，嗰個氣會外泄啊。咁變咗唔能夠收藏啦，咁其實咧久而久之咧就會傷咗個腎氣，亦即係我哋所講嘅腎虛啦。咁我哋就建議咧最好冬天就少啲捱夜啦，同埋因為其實冬天咧夜晚嗰個天氣會比較寒冷啊，咁如果你有時捱夜咧，其實都會增加咗一啲我哋叫心啊、腦啊、血管嗰啲疾病咯，因為你冬天嗰個有個收引嗰個情況啊嘛。咁同埋冬天啦，最好我哋就話唔好食咁多燥熱肥膩嘢啦，因為你肥膩嘅嘢其實會加重咗個脾胃嘅負擔啦。咁同埋燥熱嘅嘢其實都會上火咯。陳醫師有冇啲湯水啱一家大細去飲嘅？有㗎，其實咧可以試下呢一個四神排骨湯啦。咁呢個湯入邊咧其實有時實啦、
淮山啦、蓮子啦、雲寧啦、紅棗同埋陳皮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湯咧，其實就係可以令到大家可以益脾啦、補腎啦。咁成個湯水咧，包括譬如時實、蓮子嗰啲咧，其實都入腎㗎，可以補脾。淮山本身就係入肺脾腎啦。咁所以整個湯煲咗出嚟咧，一家大細都啱飲。咁另外一味咧？另外呢個咧，我哋叫鮮淮山海帶排骨湯，係啦。咁其實因為咧海帶咧入邊有好多種維生素啊，好多種營養嘅。咁當你海帶煲住個淮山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可以提升個身體個抵抗力啦，仲可以強健骨骼，增加冬天個抵抗力咯。大家咧可以試下啲湯水咯喎。今日咧唔該晒陳醫師嘅。咁如果大家有任何疑問咧，不妨請教你哋嘅註冊中醫師啦，或者係有關嘅專業人士㗎。